我哋請到呢個朋友，佢真係做戲啦，因為咧佢係胡桃戲班嘅藝術總監陳文剛先生，佢亦都係咧香港作曲家及作詞家協會嘅會員嚟㗎嚇。陳生你好，你好，你好嚇。你嘅角色好得意啦嚇，因為睇翻你啲資料咧，你又做過製衣啦，跟住演員啦，而家係演員啦，跟住然之後咧就寫歌啦，即係跟住又做珠寶商人啦，而家又繼續咧做翻你演員嘅角色啦。點解條路有咁得意嘅？其實主要係因為即係做戲咧就養活唔到自己啦嚇，亦都養活唔到屋企人啦，所以即係必須要有賴其他嘅即係生計去支持我哋呢個戲劇嘅事業嘅。咁所以亦都係即係因為其實即係一路以嚟我自己都係即係半工讀啊，咁所以就會有唔同嘅工作咁做緊。但係其實如果你睇得咁悲觀，又好似真係過甚啲喎，係嘛？咪政府一路都係幫緊你哋，即係去發展藝術文化嗰啲嘢，的確係㗎，係唔夠咩？你覺得真係？政府的而且確佢即係都投放咗唔少嘅資源嘅，但係嗰個資源係的而且確係唔夠，而且係即係一啲分佈嚟講係比較側重喺一邊啊。咁係旗艦嗰啲多啲，即係有大細超。你覺得你俾人細超咗？唔係細唔細超，而係佢哋即係佢哋未能夠好平均咁分配啦。咁當然啦，亦都有個難度嘅，我覺得。咁即係正如我哋即係最近搞嘅一個戲，咁都有政府嘅資助嘅。但係政府嘅資助相對於嚟講，我哋申請嘅即係寫 proposal 嘅，大開細㗎啦，係啦，一定咁大家通常都減一半咁，但係佢又要半啊，俾面你啦，30%可以係去到。都試過係㗎，我哋曾經試過一次申請 proposal，佢係俾咗5000蚊，俾5000蚊我哋做一個製作。咁所以我哋拒絕咗佢。咁唔怪之個個都係要就係要打幾份工嘅，即係為咗自己嘅興趣嚇。少過我俾粒花生你啊！真係冇計啊，但係都要申請㗎嘛，係咪？作為一種支持啊嘛嚇。咁但係陳生你即係因為好熱愛呢一個嘅演戲啦，咁所以咧就係啦，喺你過去嘅生涯當中啊，從事咗製衣即係10幾年，跟住然之後係咪啊？跟住然之後就即係賺咗一筆錢。跟住食老本，所以就去演藝都會讀書啊，係咪啊？係啊係啊，因為呢個係我自己好中意嘅一個即係興趣又好，即係藝術嘅。點解咁中意咧？咁多種藝術嘅即係範疇，你係中意？佢呢樣嘢係即係反映人生啊！咁亦都能夠令到我即係我睇唔同嘅劇本嘅時候，佢令到我可以即係了解多啲唔同人嘅睇法啊，即係人同人嘅關係啊，咁令到我對於即係同人哋交朋結友嘅時候啊，或者同人相處嘅時候咧，即係都幫助咗我自己好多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亦都係一個影響人嘅事業。我能夠企喺個台上邊嘅時候，觀眾入場睇緊我嘅時候，佢哋係一個即係接收緊我哋俾出去嘅一個訊息嚟。當然呢個媒介相對於電視嚟講係即係差天共地，但係我哋都係有一個即係使命或者一個責任係去影響緊大眾。係啦，陳生，其實咧你好似同一般嗰啲戲劇啲人係好唔同嘅地方就係咩？你好綜合性喎，嗱，又作曲作詞嗰啲嘢係嘛，又參與電影嘅演出係嘛，背景又咁複雜，對你個舞台係複雜啊嘛，係嘛？我冇講錯啊嘛，觀眾唔好誤會啊，我背景好清晰係唔係前面同後邊苦，我知道啊，其實佢有紋身嘅，但係影響到你嗰個即係演藝裏面啊，即係個事業喎，有啲咩影響啊？使到你其實好多種都豐富嘅嘢喺度㗎，係咪？會有嘅，因為其實當你接觸唔同嘅工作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去其實理解緊嗰個工作範疇嘅啲人啊、一啲事啊，或者佢哋嘅習性啊，其實對於我哋做戲嚟講係非常之有用嘅。因為其實我哋都係做緊唔同嘅角色啦。每次當我哋即係接到唔同嘅角色嘅時候，我哋點樣去理解或者揣摩呢個角色嘅心路歷程，或者佢嘅生活習性，從而由我哋嘅身體一啲小動作啊，或者係一啲即係語氣講説話嘅方法去講出嚟咧。咁喺我做咗唔同嘅嘢之後咧，我覺得幾有用。因為其實做演員嚟講，主要都係我哋去模仿，我哋去觀察，而去再經過我哋嘅聲線同埋身體去表達出嚟，咁呢樣嘢對我嚟講好有幫助。但係點樣行嚟行去行翻轉頭都行翻即係演員呢條路啦，呢條即係你最中意嘅路啦嚇。咁但係行翻呢條路當中啦，咁即係雖然你好中意啫，但係我唔敢講話你有冇諗過做戲發達啦，但係有冇想話做戲可以紅咧？我諗發達都幾難啊！因為我哋做戲嘅。我諗冇乜人會諗呢樣嘢，但係就我哋係中意呢件事先至會
即係一路喺呢個戲行入邊咁耐咧，即係都仲唔會抽身出嚟。其實我諗大部分咧啲人都會同我係咁睇法嘅啦。即係如果仲係玩咗咁多年嘅時候，仲投入喺呢一度，始終我覺得做嘢咧，即係譬如你做咗一啲正常嘅工作咧，咁相對於我嚟講係，我覺得有好多時唔係我想要做嘅嘢，我都焗住要做㗎嚇。我即係可能大家為咗生計，係啦，為咗生計，為生計係啦。咁同埋我係咪需要為咗錢而去放棄我所有嘢或者我最中意嘅嘢咧？咁我都諗咗好多年。係啦，呢度咧就做戲咧就唔會發達㗎啦，大家都知啊。做戲裡面發達都仲有機會㗎，紅咗都會嘅，名利雙收係啊嘛。而家有咁多劇團，而家真係雨後春筍㗎，越嚟越多啊！有啲旗艦嘅壓晒喺度啦。咁樣你點突圍咧嚇？其實我哋最主要係即係做一啲比較我哋認為有質素嘅，同埋有水準嘅，亦都係反映即係香港，甚至有特色喎嚇。係反映香港嘅一啲少少嘅即係現實嘅。咁我哋希望透過同觀眾嘅一個好近距離嘅接觸咧，同埋我哋有一個相應嘅水平，令到觀眾佢睇落去即係覺得值得花一啲錢去買飛睇我哋戲嘅。咁我哋希望透過咁樣嘅方法去吸引一啲觀眾長期支持。係啊，即係所以就要引起呢一個即係觀眾嘅共鳴，其實都係好緊要啊！咁啊喺陳生嘅創作過程或者佢演藝生涯當中咧，仲有啲咩可以同你分享咧？嗱，呢節我哋休息陣，轉頭翻嚟繼續同你傾過。